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 Tommy 嘅 channel。咁啊，上個禮拜啦，我就去洛杉磯嘅 downtown 參加不要國王示威，而喺嗰度啦，順便探咗喺附近 Little Tokyo 開甜品鋪嘅 Simon，同佢做咗一個嘅少少嘅訪問。咁啊，Simon 啦，佢唔單單係一個嘅小商戶，佢對美國嘅政治、社會嘅局勢咧，都有好深刻嘅觀察。咁啊，喺今集嘅訪問之中啦，佢會同我哋分享最近嘅示威有冇影響到佢嘅生意呢？美國對世界去打關稅戰，點樣影響佢嘅營運呢？佢認為無證移民喺美國社會入邊扮演住啲乜嘢角色呢？而佢又點樣去看待而家美國嘅政治同埋未來嘅走向呢？咁啊，都好希望透過佢嘅聲音，幫大家好好去了解一下更多關於美國做生意啦、移民嘅政策啦，同埋真實嘅生活面貌。即刻開始我哋嘅對話，一齊聽一聽 Simon 嘅心聲啊！OK，我而家有我朋友嘅多霸奶茶組，咁啊想訪問下佢，咁等佢自己介紹下自己同埋佢 feedback 嘅。啊，我係 Simon 啦，我喺呢個LA 嘅 Downtown Little Tokyo 咧就有一間波霸店啦，同埋喺Pasadena有另外一間嘅，咁都做咗3-4年噶啦。我今日就想睇下你近排生意好唔好，或者Trump 即係近排做嘅事對你有咩影響咧？主要就係嘅生意好唔好，生意唔好啊，舊年開始嘅，即係選舉大選之前已經開始唔好噶啦。咁就選舉完之後就好翻啲啲，1、2月開始回升翻啲嘅。咁就本身開始啲人出翻下嚟咁樣，但係1到4月佢話關稅4月10號啊嘛，好似10號之後就好明顯一路跌落去，跌，即係越嚟越靜咁樣啦。咁就跟住你知佢好反覆，不停變嚟變去。咁中間大概5月尾嘅時候咧，就先至叫好翻啲，因為佢又話唔加啊嘛，即係一日改嚟改去，咁跟住就係啦。本來有啲希望啦，因為呢個月6月頭本來都 OK 嘅，都即係一路有啲升幅。突然間就話乜嘢 ICE 喺度捉人啊嗰啲，又話暴動啊咁樣嗰啲啦。實際上啲唔係真係有啲咩發生。咁跟住啲人就開始唔出嚟啦。係，即係原來係識下跌咁樣，係咁。即係直情係 weekdays 係靜到咧死成咁樣，downtown呢啲都叫仲有一樣嘢就係冇遊客，今年係冇遊客嚟。其實年頭開始啦，已經開始有啲咁嘅情況，就係即係唔係好遊客，尤其是外國遊客、加拿大遊客係冇人嚟。咁而家更加唔使啊！你即係話俾人哋成年使嚟噶，你有軍隊入嚟之後，你成年冇人會嚟噶啦。咁樣咯，即使預期都係會繼續差落去噶啦。咁你之前即係去加關稅嘅時候，你有冇即係將即係有咩影響？其實對於食材方面或者其他，頭先一開始已經係好難，啲嘢好難買，就係啲人搶啊嘛，啲人去，啲人搶有啲譬如貨源係本地嗰啲會好啲，譬如有啲越南嚟嘅椰奶咁就即刻俾人搶晒啦嗰陣時。有好多係而家都仲係有限購嘅，即係佢批發商都係話，即係每間公司或者每個人攞兩箱嘅啫咁樣。咁呢啲就會好麻煩咯，即係搞到你預計唔到幾時有嗰樣嘢。咁你日係又冇得俾你入定喎，但係你唔可以買地好多，係啊， WiFi。咁跟住有陣時你去到又冇喎，咁你變咗就呢樣嘢比較麻煩咯。咁樣同埋價錢又加咗啲價，知啲消費者係啊，比如話少少去承擔。咁但係我哋睇平均單價嘅，個平均單價本身年頭咧係一路升緊嘅。咁就到6月咧，就算嗰個叫做個銷量冇跌咧，嗰個平均單價都係跌咗，即係啲人明顯地平均消費係少咗，手緊要呢個好明顯嘅。你話係因為大家都唔知個前景，或者如果你尤其是有家庭嗰啲，你更加唔會帶細路仔出街去消費啦，可能會出咗可能去公園咁樣咯，淨係6日咁樣，即係做啲唔使消費嘅嘢咯，咁樣咯。好，咁我哋繼續講下咁近排呢邊即係而家有好多示威啦，又 ICE 就攞嚟捉人啦。咁你覺得即係市面特別呢度係 Little Tokyo 啦，有冇即係治安方面有咩分別，同埋對你有咩影響啊？其實呢個 Little Tokyo 嘅地理位置咧係好獨特嘅。我哋點解咁講咧？
因為隔兩條街就係嗰啲政府聯邦州縣市嘅政府大樓喺晒嗰邊嘅。咁呢邊隔兩條街咧就係即係嗰啲露宿者街區嚟嘅咯喎，即就係好恐怖噶啦！啲人係一般人係唔敢行入去嘅，即係行到去全部都型啊，毒品周街賣啊，啲人直情係你唔知佢神志係清唔清醒嗰啲嚟。咁即係我哋喺中間嘅。咁呢個街區其實就本身即係你話安唔安全，佢係會不嬲係會有事發生，但係因為太近啲政府部門啊，LAPD 都係隔兩條街嘅啫，咁即係佢哋好快反應嘅，通常都咁就講呢個禮拜示威嗰啲事況啦，就係其實最初都係啲人基喺嗰啲聯邦嗰啲大樓啊、法院啊、City Hall 啊，主要集中嗰幾個位置嘅啫。咁就本身即係雖然我都睇到網上面嗰啲片啊，嗰啲係可能有啲事發生，有人燒嘢啊，有人打爛啲鋪頭入去，即係呢度其實都可能有一兩間嘅。咁但係其實情況唔係咁嚴重。第一，第二就係打爛入鋪頭嗰班咧，通常就應該我相信係不嬲做開嗰班人嚟。咁一路啲人都係喺政府大樓門口外邊示威嘅啫嘛。咁係試過星期二嗰晚，即係警察可能驅散啦，推晒啲人過嚟。咁佢哋就喺個街口嗰度take over 咗一陣。咁就大概其實2個鐘，佢即係夜晚8點，啲人 gather 喺嗰度，10點 GHP 已經不停移嗰條防線，咁啊驅散晒啲人，咁就即係中間我哋呢度冇事發生咯，都我知道街角嗰間鋪頭係有俾人入去搶嘢嘅，咁我諗應該係真係乘機入去搶錢嘅啫，都係。係有零星嘅事件發生，但係你話係咪去到 Trump 講無政府狀態咧？我同意，其實係唔會係無政府。第一，其實我啲鏡頭全部影嗰個過程就係好多 CHP 係全副武裝係一條防線推進，即叫趕走啲人。同埋之後嗰晚我都係睇到有 LAPD 拉人嘅，就拉追嗰啲可能係犯咗事嘅人啦。咁就如果一人未定罪，一路都冇罪，我唔知佢哋發生咩事，但係真係全程見到佢點樣追，跟住成班警察圍住幾個人嘅啫。其實係可能嗰度有20個警察都有，警察車都10幾部，就圍大概我諗5、6個人。咁全程亦都有記者影住嘅。咁我即係完全唔覺得係咩無政府狀態啊，情況失控咯。因為其實老實講，真係有事嘅時候，警察係多過啲人嘅咯，即係問題係真係有一啲可能係再遠啲，然後嗰邊一路落去 Apple Store 嗰啲又話俾人打入去，其實嗰度咁遠，呢個如今樣關咩事？嗰啲人根本就係趁亂就去打劫嗰班人哋啦，不嬲嘅。係啦，所以就即係希望大家唔好俾傳媒就誤導咗啦，即係或者係政府即係誤導咗話而家即係 LA 係好惡劣嘅情況。咁其實就即係大部分情況就係唔係咁想象之中咁差嘅。同埋講緊宵禁，其實呢度係8點之後嘅宵禁咧，即係都仲係有啲人會出街，警察係都係唔係真係會好嚴格咁話唔俾你出街，好似香港咁樣一見到你就打啊嗰啲，冇呢啲咁嘅情況，就係即係佢見到啲人落街放狗嗰啲警察係唔會理。因為我鋪頭喺度啦，我有合力理由，我揸嘅車入嚟咁啱嗰頭先我話俾人。即係啲警察追人嗰度咧，咁啱啲警察就圍住我架車，其實唔係追我，追其他人。咁警察就好有禮貌咁問我哋係咪要走啊？咁樣，咁我話係啊，咁我話等一陣，我睇下佢哋騰唔騰到架車俾你行啦。咁樣係全程好有禮貌嘅佢哋。即係佢唔會話見人就捉你，合理理由你係有需要嘅，即係或者街坊放狗嗰啲，佢哋都唔會話嚴得咁緊要，話唔俾你話宵禁啊，唔俾你出街，你做咩喺度㗎？咁樣咯，即係佢真係你有搞事嗰啲，好明顯佢哋先至會真係拉嚟追你咁樣。係啊，
同埋想補充少少咧，就係如果各位觀眾唔知咧，其實即係 LA 度其實有好多警察嘅，即係唔係即係有市啦、有縣啦、有 CHP 啦，即係管 freeway 嗰啲啦。咁當然而家聯邦有啲ICE 啊、Homeland Security 啊、而家有軍人啦嚇，有 Marine 添啦。咁所以即係其實有唔同嘅人係同樣做唔同嘅事咯。所以就即係唔好覺得可能所有人都係反呢啲嘅政府嘅人員或者反警察咯。其實即係好似我頭先去完遊行咧，其實即係好似 LAPD 即係依度嘅市嘅警察咧，其實都同人嘅關係都好好啦，即係大家笑笑口，大家有傾偈，即係大家都支持雙方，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其實佢哋都係想管理嗰個治安，即係大家即係守秩序去示威或者你想遊行等等，所以就唔好即係覺得係民就同呢個官係有嗰個嘅衝突咯。同埋即係每個警察單位佢有佢哋自己嘅代表嘅意志啊，即係譬如市警察係代表市嘅啫，即係佢老闆係 city， 其實就係比較直接啲，係同翻當地居民嘅關係。咁你話縣警察又係有即係另一個機構嚟嘅，另一個獨立嘅機構，有佢自己嘅意志啦。CHP 有州警察佢自己有意志，同埋仲有聯邦，佢哋全部互相唔隸屬嘅，即係你唔會話佢哋都係同一黨嘅即係譬如好似而家咁樣，你聯邦政府嘅人員喺度搞到咁不安，咁其實地方嘅警察佢哋只不過係做翻佢哋維護翻地方即市嘅市民嘅財產安全，佢哋唔會干涉或者介入落去聯邦同埋人民嘅紛爭嘅，即係佢哋其實好多個 city police department 佢都有發聲明話，佢哋唔會執呢個移民法嘅。即係叫大家放心，佢哋都唔會問你哋嗰個移民嘅狀況，因為佢哋係避免翻一樣嘢，就係即係你話我可能係無證嘅，我遇到罪案我唔去報警，因為我好驚，我驚俾人拉。咁因為你話地方警察佢真係唔係去管移民法嘅，佢真係最直接係要做翻就係要地方居民嘅安全，佢係真係其實唔係會理呢啲咁多嘢，即係佢根本係應該嚟嘅，唔應該介入。點解佢唔係執行聯邦意志啊嘛？係因為補充少少咯，其實即係你都好想即係無證移民係即係參與呢個社會，即係如果有咩事咁，佢都係應該報警察話俾你聽，咁可以等警察盡快去即係破案啦。即係如果你話我哋係唔想啲無證移民出嚟，甚至佢哋匿埋或者即係佢驚俾人拉，而有啲事係見到發咗生而唔去報警咧，其實就對成個治安更加差咯。即係星期三嗰日開始有即係圍板，即係開始先至打落嚟，咪即係派人落嚟問我哋想唔想圍板，佢話 offer 可以免費幫你圍。咁我冇等啦，因為業主又叫我哋圍啦，咁我都係考慮保險嗰啲嘢，即係如果你司機做防護措施，保險可能賠噶嘛，有乜嘢，咁我開始圍咗啦。咁我哋算係最早圍嘅，佢哋呢啲陸續幾日之後先開始圍嘅。我唔知係 City 幫佢圍定係佢哋自己俾錢圍啊！即係一路都見到有人喺度做工作圍咯。咁我哋星期三開始圍，星期四就 decorate 下，希望可以減低損害，仲做到生意咁樣咯。嗰邊就嗰間角落嗰間壽司鋪咧，就好似話俾人衝佢入去搶晒嘅嘢，星期嗰晚因為呢啲人喺度聚集咧，我順便喺度嘅啲人喺度聚集，但係就係話2個鐘內 CHP 都清咗場啦呢度，係知其他都我眼見就冇乜嘢啦，到呢度。希望好快冇事咯，係咯。咪真係好多人就唔係好理解即係究竟無證移民係咩一回事咧？即係點解咁多美國人你話啲左膠啦，就話明明犯法嘅都咁支持，即係你無證即係非法移民啦，非法點解喺度啫？尤其是話嗰啲白左啊、白人左膠啊，即係搞亂晒美國嘅。咁但係好老實，其實我做生意，我係中間邊有嘅，我好多左派理念我都唔認同嘅。即係譬如你話最低工資，我覺得哇，你人人都攞最低工資嘅時候，咁你咪對做得好啲嗰啲唔公平。即係我呢個我知嘅嘢嘅意見咧，但我唔係一個完全左嘅人。咁但係你話講到你話無證，我淨係要求好簡單，就係好多人嘅要求好簡單，即係你既然你話犯法就係犯法，既然你哋講呢句成立，咁合法係咪就應該係合法咧？合法係咪應該 always 合法咧？
即係點解個政府係而家個政府係要國會暴動嗰啲犯法嗰啲有合法嘅喎？係啊，冇錯。即係點解可以會個邏輯混亂到咁樣，嗰個龍門棍去搬到咁樣咧？我即係做生意好要求嘅嘢就係，即係點解我成日話我自己中間偏右嘅？我要求好簡單嘅就係，即係你合約證實做生意同人簽訂份合約係咁就係咁樣。既然你話犯法就係犯法，咁合法係咪應該都係合法？咁既然嗰啲人示威係有權有合法權力嘅，佢哋係咪應該合法？你有合法嘅 right，你係咪就有合法嘅 right？你唔係突然間就話你冇噶，你冇權利噶。嗰啲無證移民係無證啊，你係要拉嘅，有程序噶嘛，你要有手令，你要上庭噶嘛。你而家就係個政府亂咁嚟，你話拉就拉，話手就手，困住晒啲人，隨時就話遣返。好多人其實係嬲呢啲嘢嘅啫。而家個好多你話哦，白人左派定點樣啲後生嗰班，佢係嬲個社會唔公平。係點解有錢權貴同埋點解即係總統可以咁樣做咁多唔合法嘅嘢？我哋可能話佢嗰啲係假新聞嚟嘅，個法院係俾左派控制晒嘅。咁但係你自己睇下啦。咁我合法嘅係咪應該都係合法啊？係咪唔應該不停搬嚟搬去個龍門話你合法都係唔合法嘅咁樣啊？係咯，就係咁咯。即係係咯，我都係咁嘅意思，就係即係喺呢個頻道都好多網友經常就話，即係我哋左膠做啲乜乜乜乜咁，但係都希望即係可以攞翻一個公允少少嘅評價啦。每一個人都應該平等啊，去享有我哋美國應該有嘅權利咯。咁或者我咁問咧，你覺得你對美國嘅前景有啲咩睇法咧？其實真係好憂心，即係如果話俾你聽，嗰個信心冇事係假嘅，因為你真係唔知會做乜嘢。而家嘅手段全部都話要好快做好多嘢，一齊做好多嘢出嚟，去令到你冇時間去吸收，即係因為你媒體 focus 呢樣嘢㗎嘛。咁你喺你嗰啲人只應該 focus 去邊嘅時候，佢就另一邊做好多唔同嘅嘢，分分鐘出年 midterm 仲有得選，都係一個問題。真係好驚，真係會有啲咁嘅事發生。因為你如果真係出年冇得選嘅話，你真係冇得回頭。因為今次係比起上個 term 嚟講，係啲嘢全部嚟得好快。佢因為有晒準備，你話嗰啲 project 2025嗰啲係真係真嘅，原來真係迅雷不及掩耳咁樣，佢要令到你哋冇時間去反應。我真係好期望係真係你話鐘擺會修正翻，即係因為其實而家你話就算佢報選票係多過。即係太多個民主黨，但係即係可能係好重要，就係佢嘅對手真係太弱啦，啲人對佢冇信心。咁但係啲人係啦，可能真係會醒，就係覺得政府做太多唔合法嘅嘢，係可能會鐘擺翻過去。但係個問題有冇機會再鐘擺咧？真係好驚咯。係啊，都真係希望各位觀眾咧都可以守護我哋美國嘅民主價值啦。即係特別好似今日錄影嘅時候咧，喺明尼蘇達州咧就有兩個嘅嗰邊嘅議員咧就被槍殺，一個就去咗世，另外一個就已經係重傷。咁背後嘅動機係乜嘢咧？咁其實好難講啦。咁當然，但係就可能係因為就係想去影響我哋而家美國嗰個政治嗰個嘅 balance 啦。咁啊，都希望即係各位可以嘅就去堅守我哋民主嘅價值，同埋當然係要和平理性咁樣去面對咯。咁啊，不如問啲輕鬆啲嘅話題啦，唔好講得咁沉重啦。咁你啊，Simon，你呢度有啲咩好介紹俾網友？咁下次佢哋嚟到即係 Little Tokyo 啦，或者 Pasadena 嗰邊，佢哋會上嚟有啲咩係好值得佢哋試嘅啲咩產品啊，啲咩 drinks 好飲啊？我哋主要其實係賣梳芙梨出名嘅，就啲 boba 都好飲嘅。冇錯，呢個我啱啱我都同我阿媽飲過，都係幾好飲嘅。咁我哋主要其實都係，我哋做得快啦，啲梳芙梨唔使等咁耐啦，即係人哋嗰啲等好耐嘅，其實得幾等半個鐘都冇嘅，人哋嗰啲係我哋12分鐘至15分鐘可以出到一份咁樣咯。係啊，下次嚟試下啦。OK，係啊，佢啲梳芙梨係好軟熟噶吓。咁如果大家想嚟試下咧，就記住啊，記住呢間鋪頭啊，我喺下邊咧留低佢嘅地址，咁啊大家可以嚟睇一睇。好啦，咁啊問多個問題啦，就係咁，你覺得我哋而家民眾即係對於而家咁嘅局勢，其實佢哋可以做啲乜嘢去改善佢哋自己生活啦，或者改善我哋國家嘅前途咧？第一就係民主黨內真係要諗清楚，拱一個咩嘅領袖出嚟，因為你
早幾年一路就係全部都係老人政治咁樣，全部都係啲好老嗰班人喺度唔肯走啦。咁其實係啦，今屆係真係退晒好多，退咗落嚟，但係你係咪可以培育到一個真係有擔當、有魅力，同埋唔好話全部有都會接受啊？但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左極左右可唔可以接受啊？咁跟住就係可能你中間邊有嘅又可以接受到嘅一日，係真係要諗下探討下佢揾一個咩人出嚟。第一，第二就係、雖然你唔中意 Elon Musk，但係第三黨呢樣嘢有好多人都提出過噶啦，即就探討下究竟係有冇可能嘅咧，同埋咩人會出嚟做一個第三黨咧？即係呢啲係我諗唯一可以探討下咯，因為都首先投票要等咁耐啦，第二就係、好啦，就算有得俾你投你，要有啲咩人出嚟俾你投？你究竟有冇一啲人係真係有能力、有擔當嘅人出嚟？係咯，呢個係就係個問題啊，係啊。咁我都非常之同意 Simon 嘅講法。咁我都希望即係各位觀眾都係可以好樂觀咁去迎接我哋嘅未來啊！都希望美國即係嘅國運都係可以亨通啊！即係我哋200幾年嘅民主嘅實驗咧，希望都唔好咁快去結束啦。咁啊，今日都好多謝 Simon 可以接受我哋嘅訪問。咁啊，如果各位網友係對 Simon 有任何問題啦，或者對今次嘅訪問有任何問題咧，都好歡迎大家可以喺下邊留個言話俾我哋聽啦。咁啊，如果再有機會咧，就可以再約 Simon 再傾下而家嘅發生嘅事啦，將來發生嘅事啦嚇，或者各位觀眾有啲咩想知嘅，咁啊都好多謝你嘅收睇啦。咁啊都希望今集可以解答到各位觀眾一啲嘅少少嘅疑問。咁啊，如果今集有啲咩嘅可能技術上面嘅問題啦，畢竟今次係我第一次有朋友可以接受到訪問咧，咁啊都希望大家即係唔好意思啊。咁好啦，咁啊多謝各位收睇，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